Hello，各位好。今日咧，我哋就係嚟到呢一個正念嘅正確嚟講，應該叫靜心旅程，或者係我哋可以叫做冥想 101啦。因為之前咧就做過呢個嘅呢個係 transcend，即係嗰個叫純意識流冥想。但係咧，我收到你哋嘅 feedback 咧，就話好多人一開始做純意識流冥想唔得啊，個腦太多嘢諗，完全靜唔到落嚟。咁既然係咁啦，唔好意思，把聲失咗。即係既然係咁啦，我哋不如咧就由最簡單開始，慢慢由淺入深咁去做冥想啦。而第一堂我哋要做嘅咧，就係最基本嘅 mindfulness 正念冥想。咩嘢係正念冥想咧？其實就係專注當下，即係好簡單。咁陣間我哋就會慢慢解釋下呢個 mindfulness 係咩啦。咁啊喺講呢個 mindfulness 之前，不如首先介紹翻下我自己啦。我就係 Simone，係一個 mindfulness facilitator，亦都係一個 breathwork facilitator。咁啊，專係lead 人哋一齊做呢個正念啊，或者係一個冥想嘅 session，係幫你哋可以慢慢靜落嚟。咁而且有陣時因為咧，我之前曾經做過冥想啦，但係可能因為咧釋放唔到情緒。所以結果有段時間係好想喊，但係就喊唔到出嚟。咁結果就揾到，發覺係原來係可以做呢個嗰個叫做係 transformational breathwork，即係一個叫轉化冥想。唔係轉化冥想，轉化嘅 breathwork 個呼吸法咧，係可以幫我釋放到情緒。咁自從釋放完情緒之後啦，咁個人啊，梗係舒服好多啦。咁啊，講下點解會入冥想呢條路啦。其實就當然係因為屋企有事，當時就係兩公婆生咗仔，兩個仔都係有自閉症嘅。咁啊，好彩我哋高功能自閉症唔係好大問題，但係自閉症嘅小朋友始終要求多啲，脾氣亦都差啲。咁我老公亦都係接受唔到佢哋啲咁嘅脾氣。咁加上佢又失業啦，揾唔到工做，咁啊成家嘅收入得我一個人，咁啊變咗壓力啦。跟住又即係屋企又成日嗌交，令到自己係好唔舒服，好唔開心，甚至有過一個叫做最初期嘅子宮頸癌。咁但係後尾就俾我發現到啊，原來可以用冥想呢樣嘢幫我個人靜落嚟，幫我觀察下究竟係發生乜事。即係有個遲啲可能會做一個叫做 Vipassana，即係一個叫內觀禪，真係睇下同自己潛意識講下究竟係發生乜事。咁理解啦，接受啦，跟住就發覺啊，原來都唔係咁差啫。咁當然等到個仔而家越嚟越大，佢亦都係踢波嗰度，成日都會同老豆有拗撬，因為我老公係一個好情緒化嘅人啦，咁所以成日都喺度喐啲多，就喺度鬧個仔踢波嘅問題，係踢波咋嚇，其他啲嘢佢好 OK 嘅，唔知點解淨係踢波嗰度佢係好接受唔到。咁我個仔就問我究竟點樣做，咁我亦都教咗佢要學識點樣去觀察，做呢個靜心冥想。佢亦都好叻仔，可以做到。咁所以呢幾日我見佢嘅情緒都開始好咗啦。好啦，講完咁多關於我自己嘅嘢呢，就講下呢啲安全嘅免責條款啦嚇，呢啲係一定要講嘅啦。喺開始之前呢，要同大家講聲，我哋呢個正念冥想或者一個冥想 mindfulness 啊、meditation 啊、breathwork 呢啲呢，全部都唔係一個醫療或者係心理治療。你可以叫做 mental fitness， 即係叫做等於你平時做下運動、行下路，令到身體健康。但係咧，呢個呢，我哋唔可以叫做一個醫療作用。咁所以如果話你係有啲咩精神健康狀況啊，有創傷歷史啊，或者有其他醫療情況，如果你真係唔知道自己適唔適合嘅，咁當然會建議你諮詢你嘅醫生先啦。咁但係當初我其實冇諮詢醫生，我自己走咗入嚟，發覺 work 啫。咁而喺冥想過程入邊啦，你係可以隨時停低嘅，你唔需要跟足我做足呢10幾分鐘。因為如果你好多人有做冥想嗰時可能會身做感覺唔舒服，有陣時甚至有啲人可能感覺有啲俾針吉啊，對腳係咁想硬唔舒服，或者係情緒波動，突然間真係可能情緒失控想喊啊，你可以隨時停嘅。咁我唔會叫你話突然間嘣一聲擘大對眼，陣間會教你慢慢點樣慢慢呼吸過嚟停落嚟。咁而停嗰陣時咧，就最好喐下啲手指啊腳趾，慢慢將你嘅
思想回到當下。咁你絕對係有權利隨時停㗎，你甚至唔需要任何原因，你只需要話我真係我唔想做啊，或者突然間alarm響，老公 call， 你絕對可以停㗎嚇。咁記住大家呢個空間咧，其實好安全嘅。我哋而家做呢個冥想咧，就係希望你可以擁有呢10幾分鐘係屬於你自己嘅時間，你可以有權利去呼吸啦，有權利去俾你自己靜落嚟，可以諗下自己個腦其實係一杯黃泥水，好污糟，好即係乜嘢都堆埋一齊，係唔清楚噶啦。開翻盞燈先吓，即係一杯黃泥水。咁你日日喺度諗嘢，係日日咁不停咁樣搞，杯黃泥水係一路都喺度好濁，你乜都睇唔清。而我哋而家喺度要做冥想呢樣嘢，就係叫你放低杯黃泥水，擺喺個台度，等佢慢慢沉澱。當佢慢慢沉澱落嚟咧，你會見到佢上邊開始清翻噶啦。咁人實會有諗嘢嘅，咁實會搞下嘅，搞落你咪我知道自己搞緊，攞開隻羹，等佢繼續沉澱咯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咧就入正題啦。今日我哋會講咧就係呢個正念冥想。乜嘢係正念冥想咧？正念其實有5個基本元素嘅。第一樣嘢咧，我哋要學識就係覺察當下。當你係喺度做緊正念冥想嗰陣時，思緒係好容易會出現，因為我哋人嚟嘅，個腦係唔會停嘅。你突然間喺度坐喺度諗住靜嗰陣時，個腦突然間嘣一聲，哎呀，我聽日要交單啦！突然間嘣一聲，哎呀，阿仔我唔知讀書點啊！跟住突然間嘣一聲話，哎呀，翻工嗰度嗰個 project 可能未做好喎。呢啲係絕對會出現嘅。但係如果佢出現嗰陣時，你只需要做嘅就係覺察佢，我知道你存在，唔需要特別拱走佢，你就話我知道你存在，我原來而家呢一刻我係發現到我腦係諗緊呢樣嘢喎。咁你知道當下呢一刻發生緊乜事，唔好批判，你根本係唔需要批判嘅，你淨係知道我知你存在。你會發現當你話我知你存在呢一句開始，你個心會慢慢靜落嚟嘅。我就係咁樣教我個仔，我話當你情緒上頭嗰陣時，你留意下，你係當你一知道我而家係發緊猛疹喎，你會留意到嗰刻佢真係你自己會靜落嚟。咁我個仔同我講話都真係喎，我發覺原來我望見我自己猛，我知道自己猛，我嗰刻又真係可以唔去猛落嚟，好似一個第三者喺度睇緊戲咁樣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第一樣嘢要學識噶啦。春天鼻敏咁啫。好啦，第二樣嘢咧，我哋咧就係用我哋嘅呼吸啦，用我哋嘅身體，用我哋嘅感官做一個 anchor， 好似一個係錨點，就係我哋喺度做正念嗰陣時，如果你係用呢個冥想打坐方式，即係就算你唔打坐啦，就咁你話我想合埋對眼，你專注嘅咧，通常就係專注呼吸，因為我哋幾時都係呼吸緊嘅。咁你最容易可以嚟做錨點嘅，當然係呼吸啦。咁第二樣嘢就係你嘅身體，你當一刻身體有啲咩感受？好似話而家我呢刻我鼻好痕，我知道我身體感受，呢個就係你明白 catch 到當下呢一刻發生乜事，而呢個就係你嘅錨點啦。甚至有啲人可能會覺得我不如用個感官，即係可能我而家感覺下而家空氣係凍定係涼，而家係熱，真係好熱啦。咁或者係有風吹埋嚟，呢啲感官絕對可以愛嚟做一個錨點嘅。但係我哋通常陣間我教嘅咧，就會係叫你用呼吸我嚟做錨點，因為一個係最簡單最基本人人都要做嘅嘢，所以呼吸做錨點係最基本嘅。咁第三樣嘢咧，你會發現到我哋係一定有情緒，一定有念頭，就會可能個身體會俾啲反應。念頭就一定有噶啦，情緒唔一定個個會出現。咁而呢啲情緒啊、念頭啊，你會留意到佢係當你覺察到，我哋翻返去第一點，覺察到嘅話咧，佢可能會係慢慢咁樣飄走。你唔好去追佢。當一個念頭升起，你唔使去追佢，你就話我知道你存在，呢句已經係一個好有力，令到你慢慢可以翻返去個錨點，就係翻返你呼吸嗰度，或者係翻返去你感受身體嗰度。因為下個禮拜咧，我哋就會做，正確嚟講聽日就會做呢個 body scan 身體掃描。
咁你就會用個身體嚟做一個錨點，感受身體每一個當下嘅感覺。但係仍然咧，你雖然話用身體做錨點，仍然會分分鐘有念頭、有情緒響起。咁當你發現到呢樣嘢咧，就翻返去第一樣嘢，覺察當下呢一刻，我係有念頭，唔去批判，淨係話我知道你存在。然之後慢慢就將個意識帶翻去呼吸嗰度，你會發現係好容易。當你真係你就係講我知道你存在呢句之後呢，你好容易將個呼吸帶翻去。我唔會叫你即刻停，我唔准你諗呢樣嘢，你唔需要嘅。你話我知道原來我而家諗緊係要交單，我知你存在，我繼續深呼吸，就係咁簡單嘅咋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要學識接納、放鬆同埋臣服，因為呢啲就係點解我哋要學識去覺察呢樣嘢。覺察咗之後，我哋點樣做？咪就係要學識，我哋要接納，我哋有呢個思想咯，有呢個情緒咯。因為有好多時，如果你話一啲我哋叫做 toxicity positivity，即係叫咩？有毒嘅即係正向思想。你如果係乜嘢都話，哎呀，我突然間諗起，我好緊張啊，我有單唔記得交啊，死啦，我唔夠錢啊，跟住唔得，我唔可以咁諗，我要諗下我而家即刻要感恩啊，我有飯食啊嗰啲。你會發覺咧，你越咁做咧，呢個人係越緊張嘅。但係當你學識咗接受嗰刻，話係啊，我而家呢一刻我係驚啊，我接受佢，我呢一刻嘅感覺，我察覺到呢刻感覺，即係當然最重要就話，我第一樣嘢，我而家呢刻驚啊，死啦，我唔夠錢啊。咁你察覺到啦，慢慢去翻呢個深呼吸。我知道呢個念頭升起，我接受我而家呢一刻我係驚冇錢呢個狀況。然之後你會發覺你個身體係可以放鬆到落嚟，跟住之後我臣服，我知道，我相信宇宙會俾到啲，即係我哋做開 We 運嘅人就會話，宇宙會俾到啲好嘅嘢我。但係你話唔相信嘅話，你話我知道，等於好似我前嗰排老公生 cancer， 咁當然係會唔舒服噶啦。咁要學識就話，我覺察我身體唔舒服，我慢慢呼吸，去望住，我知道我而家身體邊度係唔舒服，而我而家當刻唔舒服有啲咩情緒，我接受佢，我放鬆，我由得佢。即係臣服於當下，所謂臣服即係話 let go， 由得而家當下呢一刻發生乜事，唔去執着。咁你會發覺呢種唔舒服嘅感覺，好快會自動唔見嘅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要學識點樣對自己慈悲。整翻好呢個鏡頭先，唔怪之頭先啲光咁怪啦。搞掂。跟住我哋學識點樣要對自己慈悲，對人慈悲之前，一定要學識先對自己慈悲。咩嘢叫慈悲？就係話我做錯嘢，我做得唔好，我接納，即係等於話我猛啊，我好唔開心，我突然間即係可能咩嘢情緒上頭，我真到係咁怨緊第二個，跟住覺察到原來我呢一刻諗緊啲咁嘅嘢，然之後再慢慢放鬆呼吸。知道呢個念頭存在，接受佢，然之後你會發現原來你唔係，即係個情緒唔係屬於你嘅，情緒係情緒，你係你。咁你其實就會學識慢慢原來我係需要愛自己，我唔好樣樣嘢都 blame 人哋，而唔係話我唔好樣樣 blame 人哋。正確嚟講就係你會發現，當你慢慢咁樣做之後呢，你想 blame 人哋嘅意向係會少咗嘅，因為你會覺得。我最緊要愛我自己先啫，我係咁話人哋衰，最後傷過都係我自己。因為我話人哋衰，人哋可能唔知㗎喎，我唔講佢唔知，咁咪所有嘅氣都係喺我自己度積聚晒。但係當我自己發現到原來我係咁樣嘅，我呼吸，我接受當下，我放手，跟住之後呢，你會發覺我就係對自己慈悲。原來我最緊要係愛我自己。咁跟住每一次咧，你就會發覺原來我除咗愛自己之後，可以慢慢再去愛其他人，即係對自己等於即係話你要有自己健康嘅身體，你先有能力去照顧你個仔，就係咁啦。
好啦，講完咁多關於正念呢，而家我哋開始要講下呢個注意做呢個冥想嘅事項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做之前呢，要麻煩大家揾個舒服嘅地方坐。你當然可以坐喺張凳度，對腳掂地。咁或者你係中意翹住對腳，即係叫 crisscross，即係打坐形式咁坐嘅，亦都得。最緊要呢，就背脊可以自然咁樣挺直。唔好話成個係咁樣攣弓蝦米啊，或者即係總之係 hea 晒嗰種，因為咧你會發覺，當你咁樣 hea 晒咧，你係好多念頭會出嚟。但係當你個人可以直翻少少，而且如果你當然後邊有啲嘢挨住係好啦，但係如果你冇嘢挨住，亦都唔係問題嚟嘅。咁最緊要就係話你感覺舒服就得噶啦。而家咧，你最好咧就可以將個電話就校個靜音，話俾人知你大約需要15至20分鐘時間，我嚟做呢個冥想啦。咁如果你話想瞓響度嘅，當然得。你瞓響度嘅話咧，亦都係要個背脊咧係做比較直，唔好瞓喺啲好腍嘅床嗰度啦。咁可以嘅話，揾個扁啲嘅枕頭，唔好太厚嘅枕頭，因為如果唔係，你條頸會好唔舒服嘅。同埋記住咧，任何時間你想停嘅話，你係絕對可以停低。而你想停嗰陣時咧，就最好你知道自己唔得啦，好辛苦，我真係要停。好似而家哇唔得，我鼻好敏感啊，我真係頂唔順，我要停啦。咁你慢慢深呼吸，然之後慢慢喐下啲手指，慢慢喐下啲腳趾，咁就慢慢擘翻大對眼。即係當你係要停嗰時，可以咁做噶啦。好啦。如果各位而家準備好嘅話，我邀請你可以坐喺度。如果你想合埋對眼嘅，可以慢慢合埋對眼。跟住呢，你可以慢慢放鬆你個膊頭，放鬆下個下巴。當然，如果你話我唔想合埋對眼嘅，你係可以輕輕力微微向下望。開始嗰陣，我哋先做一個簡單嘅呼吸法。我哋慢慢吸入4下，2、3、4 ，hold 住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慢慢用口呼氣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嚟多次。吸2、3、4 ，hold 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呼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嚟多次。吸2、3、4 ，hold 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呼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慢慢。我哋翻返去自然呼吸嗰度，唔需要特別控制你嘅呼吸。而家淨係觀察下你嘅呼吸，吸氣，呼氣。
一下你而家坐緊嗰張凳，或者張坐墊，甚至張床，感受下身體嘅重量。我哋慢慢帶住呢一份寧靜，正式進入我哋今晚嘅正念冥想。將你嘅注意力帶去呼吸嗰度，感受一下空氣點樣入個鼻，經過喉嚨，去到個肺、個腹部，然之後慢慢呼返出嚟，跟住腹部同個肺部慢慢落低。亦都可以感受一下，當空氣入嚟嗰陣，啲空氣係暖嘅定係凍嘅，係乾嘅定係濕嘅。呼出嚟嗰下，個鼻有啲咩感覺？如果你而家開始有思緒或者有情緒出現，呢啲非常之正常。正念冥想唔係要叫你清空個思緒，如果佢哋出現，你只需要覺察下佢，同佢講聲我知道你存在。跟住慢慢將你嘅注意力帶返去你呼吸嗰度，就係咁樣，感受一下吸氣、呼氣。吸氣嗰陣，空氣經過喉嚨進入肺部，落到腹部，肺部同腹部升起。呼氣嗰陣，
感受每一個呼吸。可以慢慢將你嘅感覺擴展到你身體，感受一下身體而家有冇邊度特別繃緊嘅。你唔使特別去改變佢㗎，淨係同佢講聲啊，我知道你呢度緊，同佢講聲多謝，察覺佢嘅存在，接受，慢慢你就可以放鬆落嚟㗎喇。有可能你嘅身體係感覺到有啲吉，有啲麻痹，或者乜感覺都冇，所有嘅感覺都係啱嘅，因為都係佢哋，都係你嚟嘅。你要做嘅只係知道佢哋存在，唔好批判，淨係觀察、接受，跟住再轉去第二個地方。或者感受一下你嘅背脊，感受下對腳嘅重量，無論邊個姿勢都好，對腳都係掂住地嘅。感受一下對腳掂住地，無論邊個部位同地面嘅接觸。感受一下對手嘅溫度，而家又有一
啲思緒或者情緒出現，就咁觀察下佢哋，知道佢哋嘅存在，然之後自己就好似坐喺河邊咁樣，望住呢啲思緒，等佢好似塊葉喺水面度飄過，你唔需要跟住佢走，淨係見到佢哋飄過，然後慢慢返返嚟呼吸嗰度。記住對自己要有一份慈悲，無論今日發生咗啲乜嘢，而家呢一刻，你已經可以喺呢度，有權利俾你去呼吸，俾你靜落嚟，感受下呢一份寧靜。你會感受到身體越嚟越放鬆，慢慢我哋準備返返嚟，慢慢將你嘅注意力帶返嚟而家呢間房，感受一下你坐嘅地方，聽下四周圍嘅聲，準備好嘅話，大大力咁樣吸啖氣，慢慢呼返出嚟，輕輕力咁樣喐下你啲手指啊、腳趾，可以伸個懶腰，轉下膊頭，轉下條頸。準備好嗰陣，可以慢慢擘返大對眼，唔使急㗎。等你對眼慢慢可以適應返而家呢啲光線，
歡迎你返嚟。好啦，做完呢個10零20分鐘嘅冥想，大家有啲咩感覺？你可以喺度留言話俾我知你有啲咩感覺。記住，做呢啲正念冥想冇所謂啱同埋錯嘅，因為每一個人喺每一次做嘅體驗都唔同嘅。走神係絕對正常。我哋喺呢啲正念冥想度，其實就係學識，當我哋雲遊太空嗰陣，走晒神啦，點樣返嚟？而今日我要希望大家可以做嘅呢，就係每日淨係用5至10分鐘嘅時間，唔使多噶，就係觀察你嘅呼吸，唔使刻意改變，淨係觀察。好啦，咁下次呢，我哋就會做呢個身體掃描噶啦。咁多謝大家今晚參與，下個禮拜見，拜拜。